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好在我今朝提咗數啫。如果唔係，點解兩個人上嚟上去都係嗰個人嘅咁樣？我一嚟到呢個屋太華咧，啲人就話：介紹你一個失散咗嘅兄弟喎。原來都有幾分似係嘛？都有幾分似啊。OK， 好彩我哋都要約定啊。OK， 唔好着埋成日着埋格仔衫嘅。今日嘅 tone 唔同啊，但係我都係着短袖恤衫啊。除咗就一樣噶啦。好開心嘅，再一次喺呢個時間同大家分享神嘅話語佢嘅信息。好，今日咧就係嚟到咧我講嘅教會嘅功能同埋使命嘅第四講。咁咧今日咧就係講咧呢個咧團契相交呢一件事嘅。咁咧我唔一一讀出啦。咁咧之前咧我哋已經講過敬拜啦、侍奉啦、講道同埋教導啦，咁講咗三個課題嘅。因為敬拜同侍奉咧，我就將佢拆開咗嚇。咁咧跟住落嚟，我都會繼續講埋去嘅。因為我希望咧，大家能夠有一個對教會嘅功能使命有一個整全嘅認識。咁咧，今日我亦都要補充一下咧，點解上次我講道嘅時候講到教導嘅其中一點咧，要有好好嘅裝備啦，同埋整全嘅裝備。因為咧，我哋而家係喺一個好複雜嘅世界裏邊要執行耶穌基督嘅教導咧，唔係一件好容易嘅事嚇。而且咧，哇！即係而家好多唔同嘅聲音即係充斥住好多嘅倫理嘅議題對聖經嘅質疑好多，就算基督徒咧都提出好多嘅反駁我哋要有充足嘅智慧咧，去面對呢個複雜嘅現況。有完整嘅教義同埋神學咧，呢一個教義同埋神學係歷史一代一代咁流傳落嚟到今日嘅。對，無論係教會啦、神學院啦、神學家啦，都好努力咁整合出一套咧基督教正統嘅教義同埋神學原則，希望我哋咧能夠對信仰更深嘅認識，更加之全面。所以我哋咧就要學習，而且我哋要按住真理，即係聖經咧嘅方式去詮釋，其中咧當然咧通過好多嘅唔同嘅背景原文好多嘅當時嘅文化我哋去理解嗰段經文究竟喺當日咧係點樣應用嘅，而唔係斷章取義背金句咁樣或者搖籤咁樣去理解某一段經文，然之後就宣告。而且我哋要結合咧傳統經驗、聖經同埋理性嘅結合。呢一個咧就係約翰衛斯理所提出咧一個叫神學思考方法，神學四邊形如果有時間咧，我好希望可以再講多啲，因為我自己咧係俾佢影響好深嘅即係要幾方面都結合嘅。咁唔通我哋信耶穌就冇咗理性咩咁我哋都要喺唔同嘅方面去結合，以致我哋能夠喺聖經當中扎根，但係又唔會忽略咗或者放棄咗咧傳統嘅理解。實際嘅經驗有啲人祈禱咁樣又得應允喎，有啲人唔得應允喎。我哋點樣去整合翻我哋一個好理性嘅理解，好有邏輯性嘅思維，去讓我哋更明白聖經。最後呢，我哋要有一個唔係最後第四點，要有情理兼備嘅倫理應用。因為咧，實在世界好複雜啦今日嚟到咧又有離婚又墮胎又同性婚姻，有好多呢啲嘅議題。我哋好多時候唔能夠簡單一句説話 yes or no 甚至我曾經都講過，上帝都係一個倫理性嘅上帝呢個夏甲第一次就嗌佢翻轉頭，第二次就嗌佢離開我，祝福你成為大國。喺唔同嘅情況之下，我哋嘅信仰點樣去融匯喺我哋生活上邊呢？我哋點樣去面對一啲可能同真理有抵觸嘅或者唔同嘅一啲嘅看法？我哋都需要學習然之後，我哋有呢啲基礎，就按部就班咁去執行耶穌基督所吩咐我哋嘅各樣使命同埋各樣嘅任務。就好似呢個圖裏邊一個好似層層疊咁樣每一個咁樣堆積咗上嚟之後呢，佢就唔會容易跌倒落嚟。如果唔係咁樣嘅話呢，好似有部分嘅教會，佢可能淨係重視聖經當中某部分嘅簡單道理，譬如信耶穌可以上天堂只係咧講救恩，開口信就得噶啦。跟住落嚟嘅栽培或者係門徒訓練，可能都忽略
或者咧係講一啲成功福音信咗耶穌就發大財、升職加薪，攞幾個有錢嘅人出嚟講下見證坐跑車講得太多啦。或者廉價福音即係話咧信咗耶穌唔介意你犯罪，真係聽到呢啲我真係頭都痕埋。OK 咁又或者高舉神蹟嘅經驗有啲教會咧就盲目嘅順服總之牧師講你就要聽啦咁我唔係呢套㗎，所以你可以唔聽㗎OK，我嘅責任只係將聖經解釋俾你哋聽，你哋聽就聽呢個就係我嘅責任或者咧盲目崇拜一啲領袖權威邊個講嘅OK，我哋係講聖經講嘅。咁樣嘅即係如果咁樣嘅教導咧，就會容易出現破口，就會搖搖擺擺，甚至乎咧一驚起風浪嘅時候，整個會崩塌。或者我上次以前講過，教會不成教會，甚至乎走向異端之路，都係咁嘅根基發出嘅。呢個就係點解我不斷鼓勵弟兄姊妹要喺神嘅話語上面盡心學習嘅原因，唔係單單讀聖經教會歷史、教會倫理，仲有好多方面嘅嘢我哋要知道。我係其實而家咧就賣緊廣告嘅。9月份咧，我哋就推出一個咧，我哋叫做ABA Agape Bible Academy 嘅課程所以我預先賣個廣告，希望弟兄姊妹真係踴躍參加。我哋幾位弟兄都好用心去預備希望弟兄姊妹喺唔同嘅角度可以認識我哋嘅信仰更深。以至人哋問你我都係信耶穌㗎，我係耶和華見證嘅。耶和華見證係咩呢？咁你嗱嗱聲走咗啦。OK 原來我哋知道耶和華見證係點樣信耶穌嘅或者佢個信仰教義嘅偏差喺邊度，我哋可以同佢對話，可以同佢解釋嘅。呢啲就係我哋需要學習嘅地方。好啦，廣告賣到呢度。咁今日講嘅教會功能嘅使命係咩呢？就係團契。團契呢好似好簡單。但實際上執行教會整全嘅使命裏邊呢，佢係一個唔能夠或缺嘅一環。團契相交就係乜嘢嘢嚟呢？咁我而家就唔開估啦賣唔賣關子，我哋聽得好熟啦。首先呢，我哋睇下呢個字嘅意思據我所知首先出現同埋使用喺中文呢個學術裏邊呢係一位民初嘅學者呢，佢亦都係一個基督徒嘅神學家。甚至佢係一個教學家叫劉廷芳，佢所提出嘅呢個字以前我哋中文好少用嘅咁咧佢以佢嘅理解嚟開始咧，我哋應該會係準確咧，因為佢寫呢個字先嘅咁我話團咧就係團聚、團練、團圓、團派嘅意思，契咧就係契約、契合、默契嘅意思。咁所以兩個字加埋咧就係咧教會嘅團契。就同社會嘅團契唔一樣，佢係有一種靈格上嘅交通。我哋即係喺書度抄落嚟嘅。咩叫靈格上嘅交通呢？即係我哋唔單止係面對面咁樣傾談嘅，而係我哋喺靈裏邊呢係有親密嘅接觸嘅，有相交嘅。因為我哋呢都係屬神嘅人，我哋呢啲我注解㗎OK 呢個我哋屬神嘅人呢，裏邊我哋有神嘅靈喺度。我哋咁樣嘅交通呢，唔單止係身體語言嘅交通，係我哋靈裏邊嘅交通，我哋喺靈裏邊嘅問安，靈裏邊嘅關心。所以好簡單嚟講呢，團契唔係一個簡單嘅聚會，而係一個呢靈性上有互相交流嘅聚會。我哋再睇下遠一啲嘅都唔係遠一啲呢個後一啲。OK， 呢個神學家呢個潘霍華遠一啲嘅地方OK， 佢點樣講團契呢？佢有一本好出名嘅著作叫做《團契生活》。佢裏邊呢提到呢，佢話團契係透過耶穌基督，並在耶穌基督裏面過着那一種甜美和諧嘅生活。佢重點指出呢，係透過耶穌基督，然後又在耶穌基督裏邊。我哋能夠團契，唔係因為我哋肉體，唔係因為我哋理智，係因為我哋屬耶穌。所以我哋藉住耶穌可以喺靈裏邊溝通，同時之間我哋喺耶穌裏邊溝通。好啦，咁簡單講完啦。回到今日嘅聖經，我哋今日頭先讀出嘅經文，聖經點樣睇團契呢？我首先係印翻呢個41到43節呢部分。我就唔再重複讀出啦。呢個字呢，我間咗個字呢叫交接。呢個交接呢個字呢，其實講少少背景啦，大家都應該知嘅，就係聖靈降臨之後，好多人信主，
當時咧信徒咧就一齊咁樣生活，咁咧就喺呢段聖經裏邊咧就描述呢個係一個教會嘅初型，亦都係一個團契生活嘅初型。交接呢個字咧，因為當時仲未有團契呢個字啊，後來和修本咧就改咗做團契啦，啊就用團契呢個字啊。咁團契呢個字咧喺原文裏邊係咩解釋咧？咁樣原文咧希臘文字典裏邊咧呢個字咧就我哋都好熟啦，成日而家好多講座啊都直頭係講koinonia 啊，直頭都唔講團契啦，就係呢個 koinonia 呢個字。呢個字咧就koinonos嘅根源嚟嘅。koinonos 係咩咧？就係咧 koinonos OK 應該個重音喺最後就係咧同伴嘅意思。即係話當我哋提及團契嘅時候咧，其實個就係講緊我哋一齊同伴嘅意思。而團契呢個字咧，按照字典解咧，就係講緊一種親密嘅交流，一種交往，講緊同胞一齊有一種好寬大、彼此包容接納、無分彼此。佢再提到咧，就係團契有一種記號係弟兄姊妹嘅情誼亦都咧係同禮物貢獻有關嘅。所以有啲地方咧，呢一個團契呢個字咧係用作咧係奉獻嘅亦都咧係講到咧一齊嘅參與同埋分享。喺新譯本裏邊咧就翻譯做相通，喺思高譯本裏邊咧翻譯做團聚，喺呂振中譯本咧就重視呢個字咧同捐獻有關，所以佢翻譯做咧團契捐咁所以我哋睇到唔同嘅字嘅時候咧，原來都係講緊團契呢樣嘢咁咧喺其他嘅聖經裏邊咧亦都有一共出現16次嘅咁咧有同心合意啦、相交啦、交通啦，喺哥林多後書用捐錢啦，有更多唔同嘅地方咧都同一同呢個字有關嘅，即係一齊做一啲嘢有關嘅。所以我試下將以上頭先講嗰啲資料咧綜合一下用我嘅方法去整合嘅咁咧團契係指喺教會裏邊。其實喺教會裏邊，即係在基督裏啦即係我哋即係我括住呢個字咁咧，教會唔係一個建築物，係一個基督嘅身體。我哋喺基督裏邊，弟兄姊妹一同嘅交流、建立親密嘅關係、深厚嘅情誼嘅一種生活方式。所以咧，耶穌俾門徒咧，我講個國語添，耶穌俾門徒咧留低一條新嘅命令佢話要彼此相愛，而且佢特別提到咧，佢話咁樣嘅生活就會乜嘢認出你哋係我嘅門徒。原來咧，我哋咁樣團契嘅生活就係成為咗門徒嘅記號。所以我哋成日話門徒訓練。如果冇團契生活嘅門徒訓練嘅話咧，打一個好大嘅折扣啦，因為人哋認唔出你係耶穌基督嘅門徒。而團契呢，就係我哋喺教會中學習彼此相愛同一齊成長嘅地方。當教會未出現嘅時候，猶太人就依賴聖殿作為敬拜嘅中心，但係呢，當時可以講係一個冇團契嘅教會。點解我咁講呢？喺約翰福音，大家都應該好熟悉啦，有一個叫畢士大池嘅記錄耶穌喺嗰度咧醫治咗一個30年病患嘅人。當時啲人咧就相信咩咧？就係話咧嗰個畢士大池嘅池水攪動嘅時候咧，就天使嚟到攪動呢啲池水，邊個第一個能夠落池嘅咧，病就得醫治啦。當我哋睇到呢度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當然呢個係一個錯誤嘅信仰聖經從來冇講過咧啲天使攪動池水會咁樣可以得醫治嘅。當時可能以訛傳訛咁樣嘅相信，大家就圍埋喺呢個池裏邊。一方面咧就係喺度希望啲人經過嘅時候咧打賞下啲錢因為嗰度咧係一條路咧必經之路去奉獻嘅時候嘅必經之路。另外一方面咧就唯有喺嗰度盼望住咧係得醫治，所以病人乞丐都喺嗰度流連。呢件事嘅背後其實反映緊乜嘢呢？其實反映緊聖殿冇好好咁樣設立一個正確嘅慈惠系統，去救濟嗰啲有病又窮困嘅人。佢哋亦都冇咧好好嘅去祈禱或者咧提供醫治。嗰啲瞓喺度嘅人，除咗希望得到金錢嘅打賞又希望
真係望到個池水喐嘅時候，落去浸一浸，希望可以得到醫治。但係大家都有咁嘅諗法嘅時候，當池水動嘅時候，咁啊點啊？大家爭先恐後，爭先做第一個喎，第一個跳落去先至得醫治喎。咁但係嗰個病咗38年嘅，可能佢係更加係行動唔方便啦。佢冇辦法可以即刻整個360度跳水嚇。佢生活喺絕望當中，佢飽嘗咗人性嘅冷漠。哇！見到身邊嘅人走落水，佢就喺度齋等。所以我叫佢做一個冇團契嘅教會。如果教會冇咗團契，冇咗發揮團契嘅精神，其實就係一潭死水。亦就算天使嚟攪動啲水，亦都唔會有得救嘅希望。我記得有一次去醫院探望一個患病嘅會友，個會友話：身邊嗰啲病人啊，成日問我你係咩人啊？點解咁多人嚟探你嘅？大家知道咩原因咯？原來就係好多弟兄姊妹，教會嘅弟兄姊妹係咁黐出轉咁嚟探佢。跟住佢話有教會肢體嘅關心，病都有體面。另外一方面咧，我又想同大家講一個咧，我叫做沒有教會的團契啊！呢個咧就喺馬可福音裏邊記錄嘅一個叫做拆屋頂吊人見耶穌事件啊！我叫做咩？究竟呢件事係乜嘢咧？咁呢件事咧就講到咧有4個人，佢應該咧冇提到佢係耶穌嘅門徒嚟㗎。佢可能聽到耶穌咧有行神蹟奇事醫治瞎眼嘅能夠看見，瘸腿嘅能夠走路所以咧佢可能認識一個癱子即係唔行走得嘅。咁我希望咧藉住耶穌可以幫一幫我呢個可能係朋友，但係咩關係佢冇特別提到咁但係因為人太多聽到嘅人咧擠擁住耶穌，所以佢後邊咧啲人又唔會讓開條路有個癱子。咁結果佢哋諗咗個方法係咩咧？就係拆屋頂喺上邊咧吊個人落去如果大家諗下，而家今日上邊有人拆屋頂吊個人落嚟，都幾大工程喺當時嚟講咧，都一定唔簡單曾經有一個講員咧就咧做一個模型咧，就揾4個人咧揾條繩咧咁樣試下咁樣吊一個公仔咁樣有個咁嘅假嘅一個玉子咁啦其實真係唔容易嘅，大家可以想象下。如果係一個真人嘅話咧，更加係非常之困難一個唔覺意咧，個人停彈咁跌咗落去咧，咁就唔係醫治癱子噶啦，就係要死人復活噶啦耶穌要示範死人復活。但係我哋留意呢段經文裏邊一個好重要嘅5個字，佢話耶穌看見他們的信心。原來唔係淨係癱子得醫治嘅信心，你唔好搞我啦！抬咁遠又要擒高擒低，我病咗咁多年，癱咗咁多年，算啦。癱子要有信心，但係呢4個人嘅信心咧係功不可沒。你諗下，勞師動眾做咁大工程，如果一個下唔覺意唔成功嘅話，即係唔得醫治噶咯喎，唔得醫治即係會俾人笑嘅。你做咁多嘢出嚟，然之後嗰個癱子都冇好過，所以耶穌話。看見他們的信心，呢個信心唔單止係對耶穌基督醫治嘅信心，同埋呢4個人對呢個癱子嘅愛心，缺一不可。我叫呢種叫做沒有教會的團契，因為當時咧教會仲未成立，佢哋咧活出咗團契嘅精神，彼此互助，彼此相愛，一同咧有服侍有需要嘅人，呢個就係團契精神。今日我話喂，我哋一齊去拉個癱子嚟教會，你肯唔肯？而家呢啲即係你為佢祈禱啦嚇。我哋願唔願意咁樣去付出呢？原來我哋再諗深一層，究竟當時聖殿嘅人去咗邊呢？聖殿係猶太人嘅一個信仰嘅核心嚟嘅。每個安息日都要去聖殿度敬拜。呢啲聖殿人員有文士、有祭司、有法利賽人，佢哋都熟讀聖經，對禮儀非常認真。但係佢哋關心嘅可能唔係同胞病咗有冇得醫治，佢哋更擔心嘅係耶穌基督嘅聲名大噪，搶咗佢哋嘅信徒。
嗱，呢個係聖經裏邊講嘅。佢哋擔心咧，耶穌咁樣繼續行神蹟落去咧，佢哋會失去咗地土同埋管轄權。羅馬嘅嘅政權會收翻我哋呢個管轄權嘅喎。佢哋又會收稅又成嚇，每一個人入嚟都要俾人頭稅。我插一句講啦，嗰個寡婦同寡婦俾2個銀子入聖殿，哇！我哋讚賞佢奉獻要咁樣啊。其實耶穌係喺度諷刺緊嗰啲有錢嘅人，你哋奉獻就簡單啦，係啊，你哋奉獻就容易啦，你家財萬貫。但係呢個婦人將一生所有嚟擺上，呢個就係當時嘅殿稅。當時嘅人唯一嘅希望就係希望進入呢個聖殿裏邊得到耶和華嘅幫助，希望祭司能夠為佢哋代禱。但係好多嘅病人，相反見到教會當時即係聖殿啦，當時係非常之華麗。哇！你睇下啲石頭，你睇下個軟魚。耶穌話冇一嚿石頭會留得低。聖經嘅教導常常提醒我哋唔好犯罪，但係究竟乜嘢係罪呢？原來罪係有2種嘅，一種係我哋做咗上帝唔喜悅嘅事，得罪咗上帝，違反咗上帝嘅律例典章。但係原來第2種呢，係我哋成日都會忽略嘅，就係我哋冇做到上帝喜悅我哋嘅事。一個叫做 sin of commission， 你做錯咗嘢；第2個係 sin of omission， 你冇做佢要求你做嘅嘢。呢個又唔係我講㗎，聖經講㗎。OK 雅各書裏邊有提到㗎。見到有善嘅事你唔做，呢個就係罪。在喺香港咧，曾經都有出現過一個冇教會嘅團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大概10年前左右，有一個叫做平等分享行動，有冇聽過？有冇手？平等分享，冇人聽過啊？有啲人點頭，有人聽過。OK 平等分享行動咧，係當時咧有幾個基督徒，或者大家喺加拿大冇聽過啦，有幾個基督徒咧，佢唔係喺教會裏邊發動嘅，佢咧就用當時嘅互聯網啦、FB 啦最流行，咁咧就呼召世界即唔係世界，香港各區嘅人咧就去到咧參與呢個運動。呢個運動係咩咧？大家一齊咧就去到社區裏邊，同啲老人家貧苦嘅人咧去傾偈。所以唔係高高在上，你去施捨佢哋，唔係話咧我係優等嘅，我哋係平等，坐低同佢傾偈，閒話家常，做啲好簡單嘅嘢，帶啲好少嘅禮物，可能係真係佢有指引嘅，可能係一條毛巾啊、番梘啊、牙膏啊，或者咧係餅乾啊，唔係好貴重嘅，但係咧去關心佢哋，結果咧一呼百應，響應嘅人好多。最後咧18區遍地開花。我咧就曾經邀請過其中一啲發起人啦，佢哋下邊嗰啲人咧就喂嚟我哋教會教下我哋做啦咁樣嚇。咁咧就又向社區度去宣傳啦。結果非常之踴躍，短短1-2個禮拜嘅宣傳咧，有100多人參加，而當中有好多係未信主嘅人。我哋去到咧一個公園裏邊。好多公公婆婆咧就坐喺度，咁咧我哋就坐低同佢傾偈。點啊？最近乜嘢？咁同佢咧傾偈，閒話家常，好開心啲公公婆婆。原來咧佢哋當中好多咧係有兒有女嘅喎，有孫嘅喎嚇。咁咧就住喺公屋嗰度，但係一個人獨居，一個月可能就等到佢哋嗰啲仔仔女女咧翻嚟一次。所以其餘嗰28日咧、29日咧。就真係一個孤獨老人啦！我哋去到嘅時候，哇！成個公園咧黃晒，好似即係變咗一個趁墟咁樣。佢哋咧帶禮物啦，我就唔記得帶禮物，就去鴻福堂咧買咗一沓嗰啲湯券。咁咧50幾蚊碗㗎嗰陣時，咁咧湯券咧買一沓咧就28蚊，咁都唔係好貴啊，係啲負擔得起。咁咧就去俾啲婆婆有冇飲湯啊？哇！佢話：而家邊買得起啊？一嚿豬骨都幾十蚊，包埋啲紅蘿蔔100幾200蚊煲碗湯啊！我話送碗湯俾佢飲，好開心。我最記得其中有一個太太，佢話：今日係我呢幾個月嚟最開心嘅一日。
當然唔係因為個湯券，係真係有人同佢可以傾半個鐘、1個鐘咁樣去傾偈。翻去今日嘅經文呢，唔好走得太遠啦嚇。我叫做呢有教會有團契嘅生活嚇。呢段經文話俾我哋聽呢，早呢個團契當時已經出現咗啦。聖靈降臨之後，呢個呢係佢哋當時嘅一種基督徒嘅生活方式，比今日更加之緊密啊！就唔係一個禮拜見一次，或者食飯去玩一齊去。佢哋甚至乎呢係住在一起嘅，吃喝都一齊嘅。咁當然啦，今日我哋嘅生活背景唔一樣啦，就唔會好似公社咁一同咁樣住。但係我哋可以學習嘅呢，係佢哋嗰呢種嘅團契嘅精神。究竟佢哋做咗啲乜嘢嘢呢？佢哋當然係通過洗禮受洗成為咗一體啦。然之後一同學習遵守使徒嘅教訓。嗱，又要學習又要執行。然之後佢哋喺靈裏邊一同嘅團契生活，一同嘅聖餐，一同嘅禱告。哇！呢種嘅生活方式呢，聖經話乜嘢啊？令到眾人都懼怕。原來呢個懼怕呢個字呢，有陣時係講驚，但係有陣時係翻譯做敬畏。原來佢呢一種咁嘅屬神嘅靈團契生活，令到身邊嘅人開始敬畏神啊！然之後神蹟奇事發生，使徒藉住佢哋產生咗，藉住呢件事做咗好多嘅神蹟奇事。我再要講，教會唔係一座建築物，係當時嘅團契，可能就喺信徒嘅屋企裏邊，佢哋冇一笪地方去嗰度聚會，或者呢，我可以講咧，教會同團契根本就密不可分。教會就係團契，團契就係教會。仲有啲乜嘢嘢啊？下一段經文話俾我哋聽，哇！呢段經文我哋成日都唔敢讀嘅，點解啊？因為凡物公用，仲要賣了田產，呢個要求會唔會難咗啲呢？今時今日要做到呢樣嘢呢，真係唔容易。但係我哋要講，我哋學習聖經唔係因為佢太難執行，而我哋放棄或者歪曲咗當中聖經嘅教導。我哋要從呢段經文裏邊學習啲乜嘢嘢呢？我哋再望一望呢段經文一次。OK， 我哋可以學習無分彼此，唔計較自己嘅付出，能夠體恤別人嘅需要，能夠分享自己有餘，補足其他人嘅缺乏。我哋一齊去侍奉，一齊作美好嘅見證。我哋如果唔能夠賣屋，我哋可唔可以開放自己嘅家庭呢？接待團契聚會呢？嗱，我知道呢件事係好沉重嘅，每一次事前嘅準備到後來嘅收拾都係唔簡單嘅。但係呢啲嘅唔方便都唔使賣樓喎，都有着數喎，係嘛？但係你願唔願意呢？你唔使買咗架車去接濟人，但係你可以用車去載啲唔方便嚟到教會當中嘅會友或者新朋友。上帝俾你豐足嘅供應，你能唔能夠分享俾其他人呢？我記得同加拿大有關啊，呢個見證。我記得喺北京生活嘅幾年裏邊呢，我哋有好好嘅團契生活。曾經呢有一對呢由加拿大嚟到嘅夫婦，佢哋呢因為某啲緣故，希望可以喺北京裏邊發展、揾工作同埋重新嘅生活。但係當時呢北京嘅環境呢都係唔容易揾到理想嘅工作。我哋嘅團契嘅弟兄姊妹咧就好關心佢，除咗咧為佢禱告啦，邀請佢返團契啦，我哋咧亦都咧係表達好多嘅關懷。有一次咧，我哋就一齊咧去到佢屋企嗰度團契返帶。剛剛喺個時候咧，我咧就有一位加拿大嘅牧師，佢係帶咗2包咧，都成2磅重嘅一包㗎嚇，嗰啲嘅三文魚煙三文魚俾我。咁咧就作為手信俾我哋。咁我就同太太講2包咁多，都有排食啦嚇。我哋都一家4口，連埋工人都係5個。咁啊，不如咧攞去團契度分享。好啦，又翻去嗰日啦。OK，咁我哋喺個團契嗰度咧就打開，食加拿大嚟嘅煙三文魚。咁呢一位喺困難嘅夫婦，嗰位弟兄咧就唉咗聲。喺你哋嚟之前呢，我剛剛同太太講，好懷念加拿大嘅煙三文魚。
原來神都冇忘記我哋。呢個唔係一個咩好大嘅神蹟，但係原來願意分享一條三文魚就可以睇到神嘅作為。當我哋彼此相愛、彼此關心，我哋就能夠睇到神嘅作為喺我哋當中。當時又翻返去聖經嗰度，猶太人嘅日子係唔容易嘅，低下階層嘅生活更加係苦不堪言，有殘疾嘅更加唔使講添啦。仲有一啲資源嘅，如果能夠去幫補缺乏嘅，係一件非常之有愛心嘅事，好了不起嘅事。呢個係當時教會嘅功能。佢唔似聖殿咁樣，淨係顧住將啲錢攞翻嚟維修聖殿、中飽私囊。聖殿嘅祭司啊，嗰啲都高薪厚職。呢個係值得我哋反省嘅。有一年我已經翻咗香港啦，喺北京翻咗嚟香港。咁咧喺北京咧就嚟咗個電話喎。呢個電話都幾沉重，諗翻起都好沉重。佢話北京有一個團契嘅姊妹咧，即係我哋喺北京生活嘅時候，得到好多團契嘅支持，生活好快可以適應，好似喺加拿大一樣啦嚇。咁咧我哋一齊服侍，一齊有好好嘅關係。佢打電話過嚟，原來背後有一個原因。佢話咧，我哋呢邊教會有一個姊妹咧就患咗癌症，就要翻嚟香港咧醫。但係佢喺香港咧已經冇晒居所噶啦。你可唔可以接待呢位姊妹一段時間？半年可能多啲啦，半年左右啦咁樣。我聽到呢個要求咧，其實心裏邊係有啲作難嘅。點解咧？因為客觀條件咧，其實係唔太適合。我哋一家5口啊，就住喺一個600尺2房嘅單位。咁大家可以想像一下咧，就唔係即係加拿大咁樣，有客房、有地庫，想點瞓都得。但係當時咧，我心裏邊就有句説話：佢若要人怎待你，你就要怎待人。我想嚟諗，如果當時我係病嗰個人，我希望我點回應呢？梗係話好啦。咁結果我就開咗家庭大會，叫齊晒一家5口咧，就一齊講呢件事。好感恩嘅，阿女你要瞓廳噶咯噃，你張床要俾 Auntie 瞓噶咯喎。佢話 OK。太太又要額外嘅要照顧一個陌生人，大家都一致通過。咁第二日我就打電話，佢打電話嚟，咁就話俾佢聽咧，我哋 OK 啦，準備。點知一開口佢就話：有第二個家庭咧住得醫院較近啊，因為我哋咧比較遠。咁咧佢又已經OK 咗啦，接待咗啦，你哋唔需要啦。坦白講，我當時係鬆咗一口氣，因為大家可以想像一下，真係唔容易。不過再諗，原來呢個係天父嘅考試。最後冇接待呢個姊妹，但係願唔願意去接待呢個姊妹就好大分別。各位弟兄姊妹，我同大家分享呢個經驗，唔係要炫耀自己幾屬靈其實我哋都係好軟弱嘅人，但係憑住芥菜子嘅心嚟跟從神嘅啫。當我哋願意咁做嘅時候，就會見到神嘅奇妙。有一年我喺教會裏邊教呢個小組長訓練，其中咧亦都提到咧，團契同小組需要有自己嘅異象同埋使命嘅，唔係淨係玩㗎，唔係淨係查經㗎。我哋仲有冇更進一步嘅使命可以一齊做呢？因為咧，合多人之力就可以做更大嘅事。可能你一個人唔敢做，大家一齊就可以做得到。結果咧，我就俾咗一啲提議佢哋，其中一個咧叫做愛老對對碰。愛老對對碰係咩呢？就我話你哋咧2-3個人一組咁咧就去關心教會裏邊嘅長者。我哋嘅社區裏邊都好多獨居嘅長者嘅。咁咧就每禮拜日咧就同佢一齊翻教會。有啲有惰性咁一齊翻教會，完咗咧可以同佢一齊飲茶食下點心或者食個茶餐都唔緊要啦OK 甚至乎咧有啲咧就夜晚上去同佢煮飯，知道佢生日咧同佢慶祝生日等等。當然老人家係非常之開心，一方面有人服侍，一方面都係另一個接受服侍嘅時候，整個教會嘅氣氛都唔一樣。另外一個姊妹咧，佢咧就係對精神病康復者服侍有負擔嘅。
佢咧喺一個服侍呢一種精神病康復嘅機構裏邊咧做義工。咁咧佢問我可唔可以揾其他姊妹一齊去咁樣。我話好啊，大家一齊去咪仲好咯。咁甚至乎後來咧就帶咗一啲精神康復者咧嚟到教會裏邊，我哋開咗一個小組咧，係特別為呢啲嘅康復者嘅。當然溝通裏邊有啲困難有啲技巧我哋需要注意啦。咁咧因為佢又唔係好容易融合其他嘅小組，其他小組唔係好容易同佢哋溝通得到。但係又開始咗，有好多到而家都仲喺度聚會。後來呢啲幾位姊妹咧又成為咗呢個機構嘅義工啦。後來更加有啲成為咗呢個機構嘅董事添。最後咧，我想同大家講咧，我哋需要有團契，但係團契亦都需要有我哋。我哋喺教會當中就需要彼此一齊喺團契當中生活。彼得前書有一句説話，佢話：務要謹守警醒，因為你們嘅仇敵魔鬼如同哮叫嘅獅子，遍地遊行，尋找可吞吃的人。我相信獅子尋找乜嘢可以吞吃嘅人呢？就係以為自己可以單打獨鬥嘅基督徒。喺教會裏邊，喺聖經裏邊話俾我哋聽，冇單打獨鬥嘅基督徒。大家可能睇到有 YouTube 有一個短片，呢啲唔係 AI 做㗎，好多年前㗎，呢啲唔係 AI 創作嚟嘅，就有一隻咧獅子咧追一隻水牛，係咁咬，窮追不捨。後來一群水牛出現嘅時候，獅子就要狂奔。基督徒係冇獨善其身，亦都唔需要害怕被傷害，或者唔敢與人建立關係，又驚傷害咗人。我哋喺呢度喺呢個群體裏邊彼此要學習。團契已經係一個保護下嘅群體，我哋可以藉住基督，亦都喺基督裏邊學習彼此相愛，使到我哋嘅信仰更加之成熟。耶穌有12個門徒，同佢哋生活一啲都唔和諧嘅。我可以講，耶穌要上十字架嘅時候，佢哋咩爭邊個做老大？大家都喺度，成日都有呢啲咁樣嘅問題出現，但係耶穌冇摒棄佢哋。12個唔同性格嘅門徒，耶穌都接納佢哋，甚至有出賣佢嘅，耶穌都不斷俾機會佢哋。不同嘅人，不同嘅性格喺團契裏邊，就係俾我哋學習嘅機會。最後我想講講喺羅馬書，好多時候12章1節2節3節都搶咗我哋眼，但係其實去到第9節之後，就係講緊團契嘅手冊。時間關係呢，我唔能夠再分享呢段嘅經文，但係我想總結咗，大家有時間翻去睇下，或者第日有羅馬書嘅教導嘅時候，我哋再睇多啲呢段經文。團契當中，我哋要學習彼此真誠嘅相愛，分辨善惡是非，一齊鼓勵殷勤嘅服侍，一齊彼此鼓勵面對苦難，彼此補足缺乏幫補，彼此祝福代禱守望，彼此關懷同心，彼此謙卑服侍，彼此接納包容。呢個係教會功能嘅使命。我簡單啲講講我嘅睇法。我哋一齊學習聖經，一齊敬拜侍奉，一齊祈禱代求，一齊彼此牧養，彼此督責，一齊去接待新人，一齊咧去生命成長，服侍社區，一齊承擔使命。我哋喺基督裏邊，靠住基督喺喜樂當中成長。喺我以前教會，我係宣揚緊一套咧叫做吃喝玩樂嘅基督徒生活。哇！大家聽到咁唔屬靈㗎，你呢個傳道，吃係吃靈糧，就係聖經嘅話語；喝係喝活水，喺飲於聖靈當中；玩係玩住嚟傳福音，用各種嘅方法，識捉棋嘅就搞象棋，識玩烹飪嘅就教烹飪，識種植嘅就教種植，用各種諸般嘅方法去傳福音。最後係樂於侍奉神，所以同我一齊侍奉，一齊去打拼嘅弟兄姊妹都冇開心，因為成日都吃喝玩樂。基督徒教會生活唔係咁沉悶嘅，開開心心。琴日我哋又去玩濕啦，幾開心啊！又開心一齊玩，又有一齊打拼嘅時間。
呢個先至係我哋教會嘅生活。弟兄姊妹如果冇咗團契嘅生活，就可能彼此冷漠相交，甚至為一啲小事而相爭。以前我教會經歷過兩個弟兄，一個就學螳螂，一個咧就學詠春。兩個因為咧話邊冇打出手，但係邊一個好打啲，為邊個打好打啲咧，而咧搞到咧就係你翻我入我就唔翻OK， 好痛苦。OK 有聽過咧，因為唔係我教會，因為派月餅中秋派月餅邊家好嘅，哇鬧到反晒台，因為我哋冇喺團契裏邊一同學習彼此相愛。我好感恩喺香港嘅時候，我同太太服侍一個婚姻營嘅事工，我哋一眾嘅籌委呢係以團契嘅心嚟服侍，每次嘅開會都係先彼此關心，甚至乎佔大量嘅時間係代禱分享我哋嘅分享可以去到夫妻之間嘅爭吵、個人嘅軟弱，我哋完全冇介體，完全打開心門，大家彼此去分享。有時候弟兄遇到試探，佢打下電話約你出嚟飲茶就係話哇，最近 office 有個女仔成日都吸引住我哋一齊彼此代禱，一齊咁樣成長。喺20多年甚至乎30年嘅侍奉當中，我哋成為咗主內嘅好戰友，甚至係一生嘅同伴。因為有愛嘅服侍，每一次嘅營會都有好好嘅果效，好多夫婦都得到幫助。剛剛上個禮拜完成咗 VBS， 我哋睇到弟兄姊妹好投入委身嘅侍奉，雖然大家都好辛苦，但係大家都攰到咧真係想死咁滯，一返到屋企就想瞓覺。但係我哋冇埋怨，冇爭吵，相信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彼此喺愛裏邊嘅團契當中已經建立咗好好嘅關係。教會就係基督徒嘅團契，教會生活就係基督徒團契嘅生活。當希伯來書話不可停止聚會，其實不可停止聚會呢係包括埋團契嘅聚會、崇拜嘅聚會。我哋教會呢有唔同嘅團契，有兒童嘅主學學，有 F3 青少年嘅團契，有尼希米團，亦都有加密團，比年紀較為大啲嘅。而家呢，我哋仲籌備緊一個叫屬靈團契呢個屬靈大家都知道咩意思啦，一語相關即係希望我哋屬靈啦但係呢都係仔女比較大一啲嘅父母即係家長，我哋可以再一齊聚集，因為啲話題可能已經分散咗啦，有啲仲係湊緊 BB 仲係好似洋洋咁細個嘅，咁我哋嗰啲已經讀大學啦或者畢咗業添啦咁希望呢多一個團契，總有一個適合你嘅喺大家當中。我大膽喺度做個呼籲，有冇人未參加團契㗎？有冇有冇人未參加團契㗎？唔敢舉手即係全部都有OK 嗱，如果你未有參加團契嘅，你唔敢舉手唔緊要嘅OK， 阿 Sadie 喺唔喺度Sadie 今日唔喺度OK 我哋咧睇下有邊個未參加團契嘅，我鼓勵你 OK 一齊聚會，一齊參加團契，以至咧我哋可以享受基督徒嘅生活。最後咧，希望再一次藉住一首詩歌去鼓勵大家。詩歌裏邊咧，佢話睇下你身邊嗰啲可愛面容 OK， 我哋一齊經歷，一齊走過患難，一同分擔喜與悲，互勵互勉體恤，彼此分擔代求，願意我哋都係咁樣一齊生活。基督徒唔係一帆風順嘅，但係我哋有同伴，有 koinonia。當我哋有呢個團契嘅時候，我哋一齊行過去就可以分擔。請敬拜隊帶領我哋今日嘅回應詩歌好嗎？